好啊！呢條片就係講返上個禮拜嘅，都係揾朋友去日本喺網站去買返嚟嘅嘢，咁就返咗嚟，咁就睇睇有兩個 package 嘅，咁啊順便就買埋啲垃圾嘢，咁就睇下第一樣嘢先。咁就望望買咗啲嘢就畀分享下啦。日本買嘅直送過嚟，其實都可以而家好方便。你哋有興趣嘅可以留言，我就可以畀條 link 你哋自己去直接買，運費平到你唔信。我最主要都係介紹啲新嘢或者係買嘢嘅渠道畀你哋。哇！買咗返嚟，因為一包包買抵到爛。呢度都係冇咯，日本直送。咁呢度呢堆咁嘅嘢都係買咗唔使1000蚊，有啲特別版或者係呢個唔係熒光嘅，呢個係黑扣同埋白扣硬嘅呢隻。咁呢架就好簡單，嗱呢個都係黑扣白扣，係頭先睇嗰啲。咁呢架就係熒光版，其實你買幾多都唔緊要，越買得多就越正。佢都係計重量運返嚟，咁全部都係日本嘅。日本其實嗰邊賣緊 pack 緊咁樣賣，一套套。咁你自己上網站睇，呢啲就冇花冇假，咁就有啲係咁樣單獨包裝，有啲係套裝，其實分得好清嘅。咁就呢啲係細扣，都係熒光款嘅。啲唔使閂燈睇。好啦，呢啲就有興趣嘅人就留言話畀我聽，我就會話條 link 或者點樣去日本代購返嚟，咁就好簡單，同你去淘寶冇分別。咁就陣間再講啦。咁我哋再睇下買咗另外一樣嘢啦。呢樣嘢咧，日本仔板東市，咁唔緊要。攤開買咗啲咩咧？呢個係順便買埋嘅，有啲咩餸？有啲日文嘅介紹，唔係說明書，或者係應該係可能啲鋪頭揾加盟啊嗰啲。好，唔好以為啲紙皮好重，其實係最緊要有紙皮包裝。如果冇包裝返嚟咧，呢啲嘢爛晒嘅。好彩又佢用埋膠袋包住咧，就唔會整到溶爛。咁返嚟咧都儲到。好啦，其實你估唔估到係咩？呢個牌子好熟。開箱，揭開神秘嘅面紗。你哋應該都望到，冇嘢嘅。日本仔好講包裝嘅，其實呢個就係黑金嘅打膠槍。靚唔靚？香港都未有，咁可以買定返嚟儲又好，用又好，唔知你點都好啦，試下啲嘢先。開頭一定有啲緊緊地嘅，佢呢個都其實好大路嘅設計。哇！
總言之係黑金啦。要儲嘅就要儲，想唔儲就唔好儲。好啦，咁啊呢一條片就係講下點樣喺日本買嘢，買完嘢寄翻嚟。哇！原來呢度仲有黑色嘅字，呢啲壓印嚟嘅，就唔係凹凸字，好靚，睇清楚，吸引。咁呢啲又開多飯，可以自己喺日本買嘢，超方便。好啦，呢條片都講到咁多，咁就留言讚啦，最好畀啲 comment。咁啊，下一條片如果見到 comment 過100嘅，咁就公開或者點樣教你哋喺日本買嘢，喺樂天或者係亞馬遜點樣集運返嚟。拜拜，都係嗰句，買唔買你自己決定。拜拜。